嚟緊嘅係咪3個女仔好嘈啊？係啊。作為一個音樂教學博主咧，除咗平時好認真咁同學員上課之外，帶學員去見識一啲好勁嘅職業級別嘅，甚至係明星導師嘅音樂課，都係非常之重要嘅。今日我就要帶呢兩個好得意嘅孖妹，大家好。去同我一位女神姐姐一齊學唱歌。Let's go！ Hello， 我哋今晚同你學唱歌。係今日啊，今日唔係今晚。Hello， 泳兒姐姐又見面啦。 Hello 咁我知道你咧平時都有做啲音樂導師啊，去帶一啲指導一啲學員唱歌嘅。係。咁我哋今日咧想挑戰下就係你嘅教學生涯遇過嘅最細嘅學員。真係最細。真係最細啊！係咪？咁我哋而家正式開始上課喎。嚟，起立。儀老師好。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姐姐叫可可，咁你咧？我叫奶奶，我今年4歲，想講張唱粵語歌。哦，你咧？我係可可，我係都係4歲。你哋真係好靚。哇！多謝你啊！你係咪會唱隻歌俾我聽啊？哦，baby。哦 baby 啊，我話咁樣。你講叫哦 baby。我哋唱歌之前要做啲乜嘢㗎？熱下身啊！咁我哋一齊嚟熱下身，我哋一齊嚟唱喵喵喵，好唔好啊？喵喵喵喵喵。OK， 最高音啦。OK， 咁而家熱完身啦喎，咁就開始唱歌噶啦。咁我哋唱嗰首歌叫咩名啊？哦，baby。知佢先。係，我哋由翻 Oh Baby 嗰度開始。baby，當晚與你傾住蒲公英，今晚偏偏想起風景情景，回憶不再受制於我承認，回憶也許你的，當晚與你記住流水聲，今晚站在大地自己傾記，難道送別你，背後總是偏性，誰能怪我？總是太感性。咁細個就識唱哦 baby，大姐，我唱得好唔好啊？好好聽啊！耶！咁我知道泳兒姐姐喺嚟緊嘅珠海咧又有音樂會喎。嗯，係啊。咁我哋可唔可以係一齊去埋音樂會，繼續跟你上課啊？帶埋我哋去啊！唔該你。好啊，梗係冇問題啦。有冇興趣上台唱歌啊？我換衫嘅時候可唔可以請你哋上台唱歌啊？得唔得啊？係咪真係可以啊 OK， 咁我哋喺呢度預祝泳兒姐姐2026The Present 巡迴音樂會珠海站圓滿成功。